，10零萬嘅首期就可以買一間全新裝修嘅3房2衛單位，萬象郡1期嘅一個人車分流嘅小區。呢個單位仲係一個南向陽台嘅，係呢個小區少有一個戶型嘅。咁遠處咧仲可以睇到我哋五指山呢個風景同埋田野嘅景觀嘅。呢個風景係夠晒開闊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大廳嘅開間咧係去到3.6米嘅餐客廳，係連貫嘅。呢個餐廳咧都係比較大，因為當時咧呢度有一個入戶花園，打開咗呢個空間咧，連埋飯廳一齊噶啦。我哋入邊嘅廚房咧，哇，夠細大、夠細光亮嘅，因為利用咗生活陽台嘅空間擴展出廚房嗰度啦。呢一套咧係唔使煩惱裝修一個全新3房嚟嘅，就算我哋一個剛需一族打工一族都可以輕易入手一個單位嘅。咁呢個係南向個客房咧，同樣係睇花園景觀嘅。咁咧對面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，乾濕分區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呢個咧係兒童房，陽台咧睇花園嘅，喺個中支位嘅。咁我哋呢間樓嘅裝修咧都係一個輕奢風嚟嘅，一個簡約風格。咁後期咧你再買翻自己啲家私同埋床咧，電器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空間都夠細大啦。南向嘅窗台咧睇到對面嘅山景，呢個景觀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係一個電梯嘅中高層單位，佢嘅採光同埋通風咧係比較好嘅。萬象郡1期咧，佢係一個完全人車分流嘅小區，佢個綠化率咧係做到比較高嘅，綠化咧都係比較靚嘅。咁目前呢個單位咧98萬嘅總價，咁首期咧喺14萬啦，月供去到3500幾蚊咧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單位，全新裝修嘅，你就可以啲君仔啦。君仔嘅公司就喺我哋賽納湖樓下嘅德賢優選房，過嚟呢度大概就5分鐘嘅啫。係啦，隨時 call 君仔嘅。